飛瞓咗覺，輪到我毛毛出場主持呢個節目啦。等我食飽飽先。走開！你同呢個雪櫃太過接近，立刻後退。如果唔係，警鐘就會響。重複，你同呢個雪櫃太過接近，請你立刻後退。好，加菲。呢個係裝有紅外線感應器嘅雪櫃嚟啊，對體溫有反應，係用嚟驅趕不速之客同埋餵食鬼嘅最新發明，新奇咧。毛毛話醒啲啦你。加菲啊，俾我呢隻全世界最趣致、最可愛嘅小貓做一次主角都得啩？你收唔到通告咩？邊個話㗎？電視台咯，仲有邊個啊？根據呢個節目嘅口碑調查結果顯示啊，所有觀眾都希望每一集都有特別嘅嘉賓客串演出嘅。乜啲觀眾唔中意咩？調查結果冇效啊！加菲啊，毛毛做一次旁述啫，有咩大不了喎？係咪啊？10萬個唔得啊！我先至係主角啊嘛！唔中意我啊點啫？唔通炒咗我？冇嘅，至多腰斬大食懶加菲貓呢個節目，安排你去報告天氣，同埋教觀眾點樣煮寬條麵。好啦，我明白啦。毛毛啊，就俾你做一集啊！搞掂晒啦，第日再傾過嚇。你個經理人可以揾我啲同事斟下嘅。好啦，拜拜。俾啲心機做啊！原來做主角嘅感覺咁開心嘅。未承受過作為一個成功節目主持人嘅壓力，點算係投入工作啊？Waiter，呢一餐入電視台數，唔該晒。大明星，你話點就點啦。今日我要同大家講一件真人真事，完全唔係虛構㗎，係講一個美國民間英雄嘅故事。當國家一路向西岸發展嘅時候咧，出咗唔少威風凜凜嘅大英雄，大家都聽過葛基特、傑卡遜、丹尼般等等呢啲歷史偉人啦。其中最出類拔萃嘅咧就係比班恩，同埋佢嗰隻大藍貓，一樣係咁出類拔萃㗎。大藍貓啊，大藍貓，幫我哋推冧啲樹咧，得唔得啊？比班恩係歷史上最偉大嘅伐木英雄。佢工作嘅時候咧，隻大藍貓咧就喺度瞓覺喎，整個山谷都係佢張床，真係夠晒霸道啦。咁瞓覺嘅時候咧，嗰隻肥屍大隻嘅大藍貓最中意玩嗰啲貓最興玩嘅遊戲，就係欺負啲狗仔啊！仲有班恩佢請咗一大班著名嘅廚師翻嚟，佢哋嘅職責咧就係整嘢俾呢隻大藍貓食啦。有時啊，仲要搵人幫手添啊！老細啊，我哋需要啲冰啊！犀利啦！佢飲咗10萬加侖嘅汽水，會好肥噶喎。唔使擔心，減肥汽水嚟嘅，1卡路里嘅咋。哎呀，飲咗咁多汽水，佢一定會啊！哎呀，今次弊啦，唔記得添，快啲敲警號啦！人日以繼日咁工作，完全係為咗隻貓。呢隻貓個沙池咧，仲係全世界最大添啊！工人不停咁掘沙嚟填滿個沙池，
其實加利福尼亞州岸邊嘅沙全部都俾啲工人掘晒去啦，因為可以等隻貓舒舒服服咁瞓覺喎。好啦好啦，唔好再講落去啦！你講古仔實在太過沉悶啦。一個咁誇張失實嘅古仔，啲觀眾咁聰明絕頂啊，又點會信係真至得㗎？邊有咁大食嘅貓㗎？連我做貓嘅都唔信。喂，唔好咁講噃，加菲，等我提醒你，頭先老闆講過乜嘢？真係可惡啊！喂，毛毛，根據電話調查呢個環節嘅收視率大跌噃，可能因為你講嘅古仔可信性十分之低啊，你知道嘛？老闆啊，你要飛起我啊嚇！毛毛，我係話你個古仔太過荒謬無厘頭啊，所以咧你快啲走啦，冇得撈啦！哎呀，點解會咁㗎？小朋友，娛樂圈就係咁現實㗎啦。電視台捧得你起啊，亦都可以砌低你啫。咁我而家做咩好啊？另一個廠咧，好似打鑼咁揾人做主角喎，毛毛，快啲去七廠應徵啦，話我介紹得㗎啦。多謝你啊，加菲，我一定會好好報答你嘅。哦，七廠喺呢度咯噃，可能今次會一炮而紅過加菲啊！喺節目繼續之前，不如睇下毛毛搞成點樣先。廣告時間之後，請各位繼續收睇《恐龍襲地球》啦。救命啊！簽約嗰陣冇講明㗎，我唔做啊！加菲救我啊！加菲啊！呢隻恐龍有成50尺㗎。睇下，佢又喺度誇大其詞啦！隻恐龍至多得40尺高嘅啫。大食懶加菲貓戲暫告一段落。真係悶啊！唉，就嚟悶死我啦！百無聊賴，冇嘢食又瞓唔着，我就嚟癲啦！不如睇下電視有咩好睇解下悶。長達27個小時嘅紀錄片即將開始啦！主題係萬字夾的發明。呢種油漆啊，只需要15個鐘頭就乾透噶啦！大家睇住啦。你收睇緊嘅係全國嘅電話一覽表。約翰法蘭克呢，榆樹大街474號5557693，莊信法蘭克特新月園大道11340號。的確係趣味性濃啊！睇你唔到阿蛋咧，真係悶死我。蒸過邊個好咧？好彩呢個世界上有狗啫。大家即將睇到我點樣運用奸狡嘅頭腦同埋智慧，施展渾身解數。等我將幅圖片剪咗出嚟，再攝塊鏡喺後邊偷龍轉鳳。各位小朋友啊，我係經過訓練㗎，你哋唔好模仿。其實你唔應該食狗糧㗎，對牛唔好㗎嘛。乜你聽唔到咩？你係隻牛嚟啊，點可以食狗糧嘅啫？都話你係牛啦，咪冇嚟正經啦。講極你都唔信，跟我嚟啦，俾啲嘢你睇啦。嗱，圖片裏邊係乜嘢啊？冇錯啦，係牛啊嘛。咁呢隻嘢似邊個啊？係啊，咁你咪即係牛咯。唔信我啊？出街聽下其他人點叫你，咁咪真相大白咯。有時我都服咗自己。哎喲，呢隻牛好可愛啊！牛牛你好。哎呀，睇下隻牛幾得意，附近一定有個牧場噶啦。真係舒服啊！間中出城行啊，真係開心啊！乜呢度都有牛嘅咩？周圍都有牛牛㗎。唉，返牧場先咯。咦？我哋今日食剩咁多狗糧嘅？啊，冇事啊嘛？
阿迪，你做乜嘢啊？真係奇怪啦！阿迪做咩會牛咁叫嘅咧？阿迪啊，係咪有人同你講你係一隻牛嚟啊？好啦，同我翻入去先啦，慢慢將件事講晒俾我知啊！阿迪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係一隻狗嚟噶，唔係牛啊！唉，加菲咁樣整蠱你，想唔想向佢報復咧？好啦，你留心聽住啊！我嘅計劃咧就係咁嘅，首先將廚房啲電器搬晒出嚟，然之後，阿迪真係盡啊，以為自己係隻牛。哎呀，食啲嘢先啊！牛啊！呢隻狗真 IQ 零蛋。哦啊！點解個雪櫃唔見咗㗎？微波爐又失蹤，爐頭冇咗，連個煮食爐頭都冇埋，我仲點樣生存落去啊？冇得傾，一口價200萬，有多冇少啊！阿北啊，阿北啊，今次唔得了啊！唔好嘈喧巴閉啦！全世界得我呢隻牛咧，生成隻狗咁嘅樣㗎咋？要佢上電視點可以唔收錢㗎？一陣覆我啦，係咁啊！廚房唔見咗啲好重要嘅嘢啊！加菲，你知道嘛？阿迪唔係狗嚟㗎，原來佢係隻牛牛嚟㗎喎！有乜咁大不了啫？理得佢咁多啊！哎呀，咁又唔係咁講啊！我可以靠阿迪發達㗎嘛，加菲！嚇！你頭先話啲電器冇晒，俾我掉晒咯！嚇！乜你掉晒啊？我就嚟發達㗎啦！舊嘅唔掉，點會有新喎？啲人硬係唔信我有一隻似狗嘅牛，真係離譜啊！就俾阿迪佢去睇下。弊啦！連阿北都以為阿迪係隻牛啊，點算好咧？真係自食其果啦！我要搞翻掂佢，起碼有翻個微波爐都好過乜都冇啊！喂，阿迪啊，我同你玩下噶咋？你係隻狗嚟啊，唔係牛啊！我喺本書度做咗手腳，等你以為自己係隻牛，其實你係狗嚟噶，你原諒我。牛會生產牛奶噶嘛？你都冇，點會係隻牛啫？啲牛奶唔係咁樣噶，你唔係牛嚟噶，因為牛係有角噶嘛，你都冇。我唔係講號角啊！哎呀，呢次點收貨好咧？慘！睇下呢隻狗仔啊，幾趣致可愛喎！狗仔啊，唔係牛仔啊！哇！呢隻狗仔啊，好得人中意啊！狗仔狗仔，乜呢度有隻大錯冇添？哇！呢度有隻汪汪狗喎，好可愛啊！你主人喺邊度啊？話俾我知啦！阿迪啊，阿迪啊，唔該你出句聲啦，阿迪啊！好啦，阿迪，加菲已經受到應有嘅懲罰㗎啦。懲罰？咩懲罰啊？你哋因咩事罰我啊？啲電器全部擺晒喺後院嘅雜物房嗰度，你體會到俾人整蠱係幾咁慘咧？牛咁，我哋走咯。多餘嘅，我一早就知嘅啦，我詐唔知啫嘛。我知你哋整蠱我㗎，想呃我，邊有咁容易啊？你哋有睇㗎啦，我邊有上當啫？一早就知啦，你哋信我㗎嘛？阿羅要喺空地嗰度整個真人咁高嘅美國總統像喎，真係有意思啦！聽講係用新鮮蔬果砌成嘅噃。咁我一早知道佢哋係整蠱我，所以我冇上當啊！我睇得出㗎，阿迪佢冇當過自己係隻牛嚟啊！你哋一定信我㗎嘛？我投降啦，阿迪啊嚟啦！阿北啊，阿北，阿迪佢又搞震啦！哦，呀！哎，阿北啊，你支剃鬚膏啊！我喺度住嘅咋，咩都唔想問啊！